一個陽光明媚嘅下晝，卡比響同肥貓去咗後花園玩。卡比響發現咗一個隱藏喺草叢裏邊嘅小樹窿，好奇心驅使佢同肥貓講：肥貓，你快啲嚟睇下，我發現咗一個神秘嘅樹窿。肥貓悠悠閒咁走過去望住個樹窿，呢個樹窿好似有啲唔正常，你小心啲啊！卡比響已經迫不及待咁喺想去探索，冇問題啦，我未經過啦。講完呢，佢就準備爬入樹窿。肥貓即刻阻止，等等先，我去探路。肥貓爬入樹窿啦，卡比響就跟喺後面。樹窿裏面黑蚊蚊，但係肥貓嘅眼睛就閃閃發光，好似一盞小燈。走咗一段路呢，佢哋發現咗一個隱秘嘅小空間，裏面呢堆滿咗五顏六色嘅小石頭。卡比響眼睛一亮，哇，好多好靚嘅石頭。肥貓點點頭啦，呢個地方呢，好似係一個小精靈嘅藏寶庫。咁卡比響興奮咁伸手想去拎一粒石頭，但係肥貓阻止咗佢。我覺得應該要問下呢個地方嘅主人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一個細細嘅聲音響起：邊個入咗我嘅藏寶庫？卡比響同肥貓轉身，見到一個小精靈企咗喺佢哋面前。小精靈睇嚟有啲唔開心，但係肥貓好快就用溫柔嘅語氣話：你好，我係肥貓，呢個係我嘅朋友卡比響。我哋發現咗呢個樹窿，冇惡意㗎。小精靈聽咗之後，表情放鬆咗啲。原來係咁，我叫閃閃，呢個樹窿係我嘅小天地。卡比響連忙道歉：對唔住啦，閃閃，我冇諗過會打擾你。閃閃搖搖頭：唔緊要啦，我見到你哋冇惡意，就唔怪你哋啦。肥貓笑咗一笑：咁我哋可唔可以同你做朋友？閃閃點點頭：好啊，我正想識啲新朋友啊。卡比響同肥貓好開心嘅，佢哋同閃閃一齊玩咗好長時間，最後閃閃送咗佢哋每人一粒閃閃發光嘅小石頭。多謝你，閃閃，我會好好保存呢粒石頭。卡比響開心咁講，肥貓亦都微笑，多謝你嘅款待，我哋會再嚟探你。返屋企嘅路上，卡比響興奮咁講，肥貓今日真係好開心，我冇諗過會遇到咁有趣嘅精靈。肥貓點點頭呢，我都覺得呢，有時候一個小小嘅發現呢，會帶你去好多奇妙嘅地方啦。卡比響聽咗之後，覺得好有道理。咁下次我再發現新嘢嘅時候，一定會同你一齊去探險。肥貓微笑，我一定會陪你嘅，卡比響。